咁間屋今次係都3000幾尺屋，就3層。咁你見到成個客廳嗰個樓底咧都有14、15尺咁高嘅。咁而間屋咧最正嘅地方係咩咧？我前面有個前花園，望到一個好靚嘅維港景。不如我哋出去花園睇下先啦。帶睇下個花園先，個花園有成1000幾尺㗎。咁啊最正係咩咧？最正呢個花園咧係望晒全香港最出名嘅維多利亞港。喺九龍半島呢邊咧，望到全維多利亞港嘅屋咧，唔係好多㗎咋。大家睇到呢個木釘上面有個好貴嘅嘢，唔係藝術品嚟㗎，有 function 㗎。我示範俾大家睇下咩嚟嘅先好嘛？唔係跳入去，跳翻出嚟先。跳翻入嚟嗱，睇下呢個唔係藝術品嚟㗎，呢個係泳池嘅扶手嚟㗎。因為咧頭先我哋跳咗入去嗰陣時咧係個平台，跳翻出嚟咧，我將個升降台降翻低咧，就見到個泳池啦。呢一個升降台好有用㗎，因為咧，如果我哋冬天嗰時咧唔用泳池咧，將個升降台升咗上嚟咧，我哋就可以用埋呢個做一個花園。當夏天嗰時小朋友嚟又好，我哋中意游水又好咧，將個升降台降翻落去咧，我哋可以游水，而仲可以咧將個升降台較到中間咧，咁變咗小朋友唔會太過水深咧，亦都好安全嘅。咁係咪好正呢個升降台？嗱，過嚟飯廳望下個飯廳先。咁啊呢度擺張辦台，非常鬆動。其實我哋可以擺到12人台嘅。跟住有個太空船裝置，一個電動玻璃門。咁啊入去呢個廚房。廚房呢度咧，因為驚有時即係中式家庭炒油煙大啦，咁我哋就會有嚿玻璃門夾咗喺度啦。咁但係廚房個新嘅廚櫃啊，加埋所有嘅器材都係用晒最靚嘅 Miele 啦。咁啊，亦都有個標煙嘅雪櫃啦。個雪櫃都唔細㗎啦。咁廚房另外一個最簡單嘅設備就係有一個工人房。咁工人房姐姐喺度瞓啦。入嚟呢度裏邊咧，姐姐已經有個浴室喺裏邊㗎啦。咁啊〜方便得嚟咧，即係姐姐亦都有自己嘅空間。睇完廚房飯廳，仲有一個後院㗎。個後院有咩用咧？我哋出去睇下。嗱，出到嚟後院咧，咁啊自己有個好大嘅後花園啦。中意種啲咩樹就咩樹啦，嚇。咁同埋咧呢度燒嘢食就正啦。點解咧？好近廚房啊，中意攞啲好凍嘅嘢飲又得。中意翻入去食嘢又得。咁另外咧呢邊咧仲有個好大嘅花園。如果我哋有翻幾隻狗仔咧，呢個側邊嘅沙灘花園咧係夠佢喺度跑嚟跑去。咁啊喺個飯廳個玻璃望到啲狗仔跑嚟跑咧，我諗大家係好開心一件事嚟嘅。嗱，頭先聽上嚟就搭 lift 啦，搭 lift 上到嚟咧，咁啊有2間套房啦呢一層。咁其實你唔搭 lift 咧可以行樓梯嘅。咁呢條樓梯咧就貫通晒成座樓啦，我哋去到邊度都得嘅。咁啊做下運動都好嘅。咁啊呢一間係第一間套房，第一間套房咧個洗手間咧、浴室咧裝修都唔差㗎啦，全部鋪晒雲石，比起而家新樓盤嗰啲酒店級數咧係更加高級嘅。咁啊呢間房咧係第一間可以望到全維港海苑嘅房，咁空間感亦都唔細嘅，大概有300零400尺嘅。咁啊你見到個樓底同個廳咧係有分別，因為房係唔需要咁高樓底。咁大家可以望到個景咧，咁啊喺日頭裏邊咧已經望到上全海景㗎啦。OK， 嗱頭先嗰間套房係望維港景啊，咁我哋依家後邊嘅客房咧都唔差㗎喎。咁除咗有一個好白雪雪雲石嘅洗手間啦，咁裏邊又另外一種風格啦。咁啊呢一個套房咧個空間都唔細嘅。咁啊而最重要咧，佢雖然冇咗個維港景，但望翻後邊屋苑嗰個圍牆咧，佢種晒啲樹喺度咧，亦都好 green 嘅。呢間房個特色有個好靚嘅露台。喺一間睡房裏邊有自己一個露台，可以上出嚟呼吸下新鮮空氣咧，亦都係而家好興嘅設計嚟嘅。上到嚟呢層，梗係去我主人房啦。咁我主人房裏邊咧，當然有一個好靚嘅廁所啦。咁我廁所咧係用另外一種風格嘅雲石去做嘅，咁啊成個 style 都唔同嘅。咁啊間房有咩特別咧？間房有個好正嘅特別就係我呢間房有個好靚嘅露台，而我呢個露台咧就係我最中意望到個維港景。嗱個維港景咧向住南邊就望晒成個維港，咁啊向住西邊咧就而家即係九運樓係最中意就望西㗎啦。咁另外咧，呢一個 view 咧，夜晚係好靚嘅夜景嚟嘅。其實你朝頭早同夜晚咧，兩個景都唔靚，你真係唔捨得走喺度。好啦，我帶你入去我另外一個套房。不過咧，而家我做咗一個 one course。咁啊，你見到啦，太太好中意個梳妝台啦。咁呢個套房當然有個廁所啦。咁廁所就係你可以改變翻做個房嘅用途啦。咁但係最正就係我呢一壇嘅心機去嘅衣櫃啦、手袋啦。或者你 display 你嘅眼鏡、太陽眼鏡啦、耳環啦，成個專櫃好似一個 LV 嘅角落頭咁樣，
咁你話太太見到係咪好開心咧 ？OK， 我哋咧上到嚟天台，咁啊天台都要介紹咧，因為呢一座樓裏邊咧仲有個好靚嘅天台，個天台靚到係我哋可以擺度燒嘢食啦。咁同埋咧，你見到後邊山嚟嘅，冇任何 building 見到你嘅，咁所以呢度係好 privacy 嘅。咁啊由後邊嘅天台燒完嘢食咧，我哋可以去前邊欣賞下我哋嗰個更加靚嘅維多利亞港海景。點解咧？有時你知啦，我哋香港好多時國慶咧放煙花啊，年初二放煙花，咁招呼朋友咧冇理由去你個主人房㗎，咁就嚟呢度睇下煙花啊，飲下嘢咧最開心啦。嗱，落到嚟車庫，咁我哋呢個車庫咧嘅呢間屋咧有一個好嘅 privacy 嘅車閘。咁呢個車閘咧，其實落咗落嚟之後咧，你翻到屋企咧，泊咗幾架車度咧冇人知嘅。咁同埋最重要，你去旅行嗰時咧，啲車閂咗個閘咧係一個好嘅保障。咁啊，另外你見到啦，我泊咗2架車度啦。咁其實我哋而家泊到齊可以泊到4架車嘅。咁即係話你間屋企咧可以多過2架車，咁啊買多幾架車都唔怕嘢啦，係咪先？咁啊都肚餓啦，不如我哋去銅鑼灣食飯咯。